居屋變私樓，我唔敢講，希望帶俾大家一個全新嘅感覺。大家好，我係準家居嘅 Stanley， 今日嚟到清濤苑咧，就介紹一個380尺嘅單位啦。咁我哋就會安排翻一個就係比較清新啲、舒服啲嘅風格啦。業主嚟講咧，就要求咧，我盡量保留翻一個大廳俾佢啦。咁而2間房嘅佈局啦，咁其中一間咧就係主人房啦，同埋一間單人房。咁主要都係男女戶主啦，喺呢間屋使用嘅，所以就落咗 order 俾我啦，就係啲房咧係唔需要咁大嘅，盡量保留翻廳嘅空間俾翻佢。好啦，入到嚟啦，咁方便一個中空位啦，就可以放翻個電話啦，然後我哋舒舒服服先換鞋。咁繼續會有一個方便位，同埋追翻上邊咧會有一個頂櫃做翻收納嘅。咁我想做翻個整體性啦，咁呢度會追埋過去，做翻個 L 型嘅儲物櫃。咁啊近翻梳化位置咧，咁我就想有翻一個茶几咁樣啦，咁所以我中空翻呢個位置啦，好讓我哋可以放個茶杯啊，又或者放下電話喺度。咁我介紹下梳化背後邊嘅設計啦。係啦，咁我用咗一隻咧椰奶色咧去做翻一個襯托啦，襯翻啦背景我就用咗一幅命名為繁花之象嘅藝術畫啦，咁作為一個修飾嘅。咁過翻嚟呢邊啦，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啦。咁其實你可以放一張咧可以延長嘅餐台啦，去備用啦。咁而攞翻個採光度啦，令到間屋就光猛啲。係啦，追翻過嚟呢邊咧，咁其中嚟講咧，就呢度會係一隻隱藏門啦。另外中間呢一幅咧就係我哋一個 display 嘅收集櫃啦，咁同埋會有中空位，好似一個餐邊櫃嘅形式啦。下邊係愛嚟做收納嘅。呢邊啦，咁就會安排一個隱藏門啦，而追翻去近住大門口呢一 part 啦。而電視呢 part 我就做翻一個頂櫃啦，追翻去隱藏門嗰邊啦。咁中間嚟講咧，我就用翻個輕啲嘅感覺啦，做翻少少嘅特色牆。咁啊運用翻一個石面啦，做翻一個對比啦。咁而台面咧，我就落咗一個雲石紋啦，去做翻個修飾嘅。我哋開門入嚟睇下，咁入到嚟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啦，咁顧名思義，頭先個業主都好明確俾個指示我啦，房間只係瞓覺。咁所以嚟講，我就會安排張雙人床啦，然後一個到頂嘅大衣櫃。咁追翻去門頂，其實上面嚟講咧，都會有一個頂櫃作為收納嘅。咁當然啦，床下底啦，我哋會做翻個油壓床啦，可以俾佢擺翻一啲雜物放喺床嘅下邊啦。咁呢間房咧，我就愛嚟備用啦。咁最主要嚟講咧，大家去睇睇啦。安排咗一個地台啦，然後嚟講就會係做翻啲收納啦、顧衞生係啦。你見到個地台都可以擺好多嘢啦。暫時我哋就當一個雜物房用先。講翻廚房啦，咁我安排翻一個開放式廚房。係啦，咁電箱位置啦，咁都係會做翻一個放一個雪櫃啦，上面做翻個頂櫃。咁過嚟呢邊啦，就換個洗菜盤啦，係啦，台面石啦，地櫃啦，一個 L 位嘅櫥櫃啦，頂櫃抽油煙機近翻窗啦，然後上面安翻個鋁質天花筒燈。好啦，廁所門啦，講一講啦，咁我就用咗個透明嘅長玻璃啦。可以增加一個私隱度，亦都可以做翻少少造型啦。咁入去睇下我哋。咁入到嚟啦，好啦，咁我見到一個好靚嘅智能馬桶啦。咁記住啦，訂電嗰時咧，我哋要訂多個防水電掣啦，同埋一個淡水啦。咁安排翻啦一個大嘅鏡櫃啦，咁同埋一個好大嘅台面啦，洗手盤啦、洗手盤櫃啦，同埋一個地櫃。OK， 咁入到嚟呢邊啦，咁我就會見到一個浴屏啦，咁上面亦都會裝翻個浴室寶啦，咁同埋一個鋁質天花啦、筒燈啦，咁而做結尾嘅。記得留言讚好啊，同埋訂閱我哋頻道，你的理想家居盡家居。